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收到一個好有情懷嘅發燒朋友，寄來一台 CD 機，佢又話係讀碟唔係咁靈光，而且最主要係出唔到盤。我哋睇佢外表咧，都相當有啲年份嘅。我哋作為精工嘅代理商咧，客戶有咁嘅要求咧，我哋都要滿足客戶嘅需要，盡量幫忙嘅。我哋試下個功能先 ，open， 佢冇辦法出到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就交俾師傅去修復一番，修復完我哋再同大家分享。Several days later. 好，經過幾日嘅師傅嘅艱苦嘅搶修當中咧，我哋而家試下佢。首先我哋出翻個盤，非常之靈敏。啱啱收到一張新嘅 CD， 我哋再試下。讀碟亦都非常之靈敏，一嘢就讀到出嚟啦。我能情深一片，令我輕柔如水清澈，令我心靈回復恬靜，令我拋棄內心牽掛，重拾我年純潔美夢，讓我心靈重得安慰，讓我安躺於他。好，經過我哋啱先幾段嘅測試咧，反應非常之靈敏，聲音上面咧個平衡度分析度都非常之高。繼續可以喺個客戶屋企度發光發熱嘅。測試唔係馬上結束嘅，我哋持續呢幾日都會陸續咁嚟攞嚟試。冇問題之後，我哋先至會進入返還俾客戶嘅。